大家好，我係人生修煉場嘅主持人，我叫 Lilas， 亦係部落米奧工作室嘅其中一位創辦人。首先解釋一下啦，呢一個 podcast 本身係一個私人嘅 project 嚟嘅，咁大概本身個原意就係我個人經歷咗一啲嘢啦，唔係好識得點樣去面對啦。咁把心一橫，就不如做 podcast 嘅形式，算係向宇宙宣告又好，去承認自己唔識點處理又好，然後用自己認為正確嘅態度，用正確嘅方法，然後睇下見個事情會係點樣發展，算係對自己嘅一個人生實驗咁樣嘅嘢。所以個名個題目就叫人生修煉場。咁大概係咩事呢？大概打個比喻啦，譬如都係嗰啲老土橋段啦，出賣啊、背叛啊、欺騙啊，咁甚至可能係夾大師徒一走了之，即比喻啦嚇，打個比喻。咁然後嗰個最大問題係可能做呢啲嘢嗰個人係你最信任嘅親人啊嚇，最信任噶啦。你打個比喻，可能係你父母咁樣嚇，仲要係接二連三嘅，一個係咁，兩個都係咁樣啦。打個比喻，咁我確實唔係好知點樣去面對，於是乎就有一個咁樣嘅 idea 咁樣啦。咁其實就錄緊噶啦，錄咗幾集。咁但係做剪接嗰個就未剪啦，未得閒剪啦，又未做過啦嚇。咁總之就一路喺度擺咗喺度咁樣。咁我錄咗幾集，可能唔係好多嘅啫，可能錄咗3集，錄咗4集。咁然後突然間叮一聲，好似我 get 到一啲嘢。咁因為我本身呢，我好多年前我有打機嘅。咁以前有打過一隻叫 Red Dead Redemption 嘅 game 啦。咁佢裏邊有一個角色好似叫 Dodge， 佢係一個幫派嘅頭目，然後佢有一句經典嘅對白就係 I have a plan。喺我經歷一啲唔係好識得處理嘅嘢嘅時候呢，我夜晚嘅時候好多時候我會仰望星空啊，去沉思下、思考下，然後我真係好似聽到有一把，即係我直情係聽翻嗰句對白啦，聽到阿 Dodge 喺度，好似佢代表宇宙喺度講 I have a plan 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去到後期，呢一個角色嘅 I have a plan， 其實佢係冇 plan 嘅。佢嗰個 I have a plan 只係一種謊言啦，去佢嘗試用呢一個謊言去找取佢僅餘嘅尊嚴、自尊類似咁嘅嘢。咁當然啦嚇，自尊同埋尊嚴係冇可能建立喺謊言上邊。因為我本身係做開文字創作嘅，咁文字創作我有一個理念就係所有嘢都係有佢嘅存在價值嘅，你嘅角色啦，你嘅道具啦嚇，咁變咗呢個其實亦都係我嘅對呢個世界甚至對呢個宇宙嘅理解方式嚟嘅。咁變咗發生咗呢啲嘢之後呢，我嗰下我有少少懷疑，即係有一種自己嘅一直以嚟嗰個理念有啲動搖嚇，即係你會唔會連宇宙都係好似嗰個 Dodge 咁 I have a plan， 其實你冇嘅呢咁樣。咁但係錄咗可能3集到，其實我已經有個答案㗎啦。我突然間好似 get 到嗰個 I have a plan， 即係我突然間有一次錄嘅時候，我忽然發覺，原來真係 I have a plan。因為我認為啦，我覺得啦嚇，我嘅認知啦，我認為我哋每一個人啦，每一個生命啦，每一個靈魂啦，都係宇宙體現自己嘅一種表現方式啦。
咁所以當有啲嘢發生咗喺你身上，或者發生咗喺你周圍身上呢，咁你作為宇宙體現自己嘅一種方式，其實你係有責任去用你認為正確嘅方式或者態度呢去回應呢件事。咁所以確實係 I have a plan 嘅。咁我就有啲疑惑啦。咁我 get 到個答案啦。咁呢個 podcast 仲做唔做落去啊？咁樣。咁當然啦。咁我哋買咗器材啦，買咗咪啦，諸如此類嘅嘢啦。咁既然係咁，咪繼續做咯。咁但係呢一個再唔係局限於我個人嘅一個 project 上面，所以我哋就搬咗佢去菠蘿米好工作室裏邊嘅一個 project。咁稍稍解釋完，咁大概我諗呢一個 podcast 我哋會我會希望去裏邊會講嘅可能係會冇一個限制啦。我可能會偶爾會談論下一啲創作啦，可能係會花藝啦、故事啦、文字啦、任何形式啦。我唔希望有限制啦，又或者甚至乎忽發奇想會去討論一啲哲學啦嚇。咁我諗做落去先知啦。咁但係第一次，我覺得起碼要講嘅係可能講下緣起啦。咁點解要創辦菠蘿米好工作室？我覺得呢個係題中應有啦。咁首先我會講一講工作室嘅另外一位創辦人 Sienna 先啦。咁但係我始終唔係佢，咁變咗我嘗試去演繹咁，但係係咯。咁首先Sienna 佢本身呢，佢係讀大學係讀 marketing 嘅。咁佢讀完之後，我啲次序有啲亂咗，不過我諗唔緊要啦嚇。咁總之佢大學就係讀 marketing 嘅，然後佢想做嘅嘢其實係本身係想做 wedding planner。咁但係佢去揾工嘅時候佢揾唔到，咁佢揾唔到就兜兜轉轉就揾咗啲相關嘅啦。咁佢本身可能就會覺得女仔啊嘛，咁咪中意靚靚啊，中意啲扮靚嘅嘢咁樣，童話故事又好咩都好，總之佢一開始佢就大概知道自己係向呢個方向。咁但係嗰陣時咁啱佢揾唔到佢會想揾類似噶啦。佢覺得咁我做住第二啲認識多啲就好。咁所以佢好似做過婚紗鋪，做過然後又做過一啲叫做宴會助理嘅嘢，即係總之同結婚都相關嘅事。咁但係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會覺得每一個，因為佢自己心目中嘅做嘅就係佢咪有人嚟結婚咯，咁有人嚟結婚咪去服務佢哋咯，咁然後咪去睇下人有啲咩需要咯，然後跟住去睇下點樣去滿足嗰對新人咯，即係佢個腦裏邊啊，或者係佢嗰個心態係咁。咁但係無論係婚紗鋪啦，或者佢後尾做嘅宴會助理，佢發覺嗰啲人唔係要呢啲嘢嘅喎。佢發覺第一佢哋用嘅手法啦，佢哋會自己扮係新人啦，然後自己就去試婚紗啦，跟住然後就係上網刷自己好評啦，即係不斷做呢啲嘢咁樣啦。咁然後做嘢嘅嘢就係類似就係攞到佣金就得啦咁樣，即係永遠都係一個咁樣嘅方式啦。無論係婚紗定係宴會助理，宴會助理同埋宴會助理就係佢應該就係有人要去結婚啊，或者係即係場地佈置啊、剩啊，即係佢應該要幫手去處理好多呢啲咁嘅嘢，但係佢發覺其實冇人想處理呢啲嘢，佢哋淨係想處理接咗張單先，收咗錢先，然後收錢嘅時候就
講嘢就講得好天花龍鳳，但係做嘢嘅時候就所有嘢都係公式化。我有一樣嘢幾深刻印象嘅，就係佢講過俾我聽，佢話有一次有一對新人嚟到，咁同佢傾，咁然後傾完之後呢，咁嗰對新人就希望即係有啲類似係15、16，就係準唔準備啲小食，即係喺入席之前準唔準備啲小食俾啲賓客呢？咁樣。咁但係本身嗰對新人本身又準備咗好多其他嘅西餅好似嚇，咁然後要太多小食，佢又好似有啲多得滯咁樣，跟住於是乎嗰對新人就問阿 Sienna 可唔可以要半份咁樣，咁 Sienna 其實本身佢自己好樂意咁嘅，咁但係佢就走去問佢嘅上司啦、manager 啊，或者係其他人啦嚇，我唔記得佢問咩，咁但係佢得到嘅回覆係話可以係可以啊，不過你做咗俾佢，你都冇佣金啦，所以你都唔會㗎咁樣，咁然後就 ban 咗啦，即係總之就唔俾佢咁樣做啦。咁然後嗰樣嘢就完全係同佢想做嘅嘢係相衝啦，因為某程度上佢未必真係咁自在嗰即係嗰對新人訂，即係要嗰個小食之後，佢有冇嗰份佣金？咁但係anyway，即係總之佢做嘅嘢裏邊，佢發覺處處都係呢啲嘢嚇。咁到佢，我都記得你有另外一件事嘅，就係到佢後尾佢唔做。佢唔做嘅時候呢，佢講過佢話其實呢，譬如話嗰啲新人呢，即係嗰個可能係比較一個大嘅集團啦。總之下，佢想轉地方、轉場地咁樣啦。咁其實佢 Sienna 講過就係話，佢話其實佢係完全可以做到㗎，裏邊啲人可以完全安排到，但係佢哋通常會話唔得嘅，佢哋通常會話公司規矩嘅，總之佢哋就會攞晒好多藉口出嚟唔得嘅。咁結果到阿 Sienna 真係頂唔順嗰個公司嘅制度或者佢哋做嘢嘅方式，咁佢走咗嘅時候，咁真係有一對新人佢想轉場地啦，然後佢揾翻阿 Sienna 啦，咁Sienna 就乾脆就同佢講，佢話其實可以轉㗎，不過嗰啲人一定話俾你聽唔肯嘅。咁Sienna就話：咁你話我應承咗，你話可以轉啦，咁樣去嘗試去幫嗰對新人。咁大概就係咁樣嘅一回事。咁然後所以對Sienna嚟講，覺得點解周圍做嘢，即係好似有種我只係想做好嗰件事，甚至乎會有個疑惑，我想為公司去做好個口碑，我想為公司去俾更好嘅服務嗰對新人，點解咁多掣肘嘅？點解咁官僚嘅？係咪逢係一大公司就有呢一種官僚？總之你行 form 啦，總之你係點做你就點做啦嚇。總之即係類似係咁樣。反正就係講嘅時候喺收錢嘅時候就乜都得啦嚇。咁收咗錢之後就乜都唔得啦。即係反正都係咁，收咗錢之後就只能夠係行 form 啦嚇。咁於是乎去到最尾咁把心一橫，咁既然冇一個咁樣嘅，即只係想用心做事啫。咁既然冇嘅，咁啱佢自己又對花藝有興趣，咁冇呢一個態度，冇呢一個節奏，冇呢一個頻率，咁咪自己去創造咯。咁所以就呢個係 Sienna 創辦布洛米歐工作室嘅，應該係一個主要嘅原因啦。至於我自己嘅動機就冇 Sienna 咁單純啦，可能會比較情況可能比較複雜啲啦嚇。咁
我本身之前講咗啦，我做文字創作啦，我寫小説啦，寫個散文啦，然後其實我好長時間都有一種覺得自己同呢個世界有種格格不入嘅感覺啦。咁嘗試過解釋俾人聽，後尾發覺冇乜意義啦嚇。咁我唔記得嗰個係即係有一個人講過咁嘅嘢，我唔記得佢係哲學家定生物學家定科學家。總之佢大概就係講你可以理解蝙蝠感受呢個世界嘅原理，但你永遠都冇辦法去知道成為一隻蝙蝠係到底係一個乜嘢感受。所以我發覺原來人與人之間其實都係類似咁嘅情況。我有好長嘅一段時間，我揾唔到，甚至乎有一種對人生毫無依戀。咁但係正常情況底下，我覺得我可能會去嘗試去揾出一個答案。我可能會去好似啲人咁樣去西藏又好，去做下和尚又好，即係總之我會想揾出一啲我究竟喺度做咩嘅呢？咁樣嘅嘢。咁但係我覺得宇宙好玄妙，生命好嗰個生命好奇妙嘅。但喺嗰個時候咁啱我有一啲動物喺我身邊，即係我要照顧佢哋啦。咁嗰啲動物大多數都係收養嘅嚇。咁其實由嗰個位，我已經知道人與人之間嗰種誤會可以有幾離譜。因為我本身其實係一啲都唔中意養動物嘅。咁但係如果我見到有一隻動物咁樣啦嚇，咁我會希望有其他人去養佢啦。咁但係如果咁啱我又識嗰隻嘢咁啦，譬如你朋友嘅咁，然後我又明知佢老啦。咁然後我又知我係佢最後生存嘅機會啦，咁我會毫不猶豫地去接收佢啦嚇，咁我會我願意去承擔呢個責任。咁但係咁我養得一隻就唔爭再養，即係又見到多隻，我唔爭再養多隻啦，咁即係類似係咁樣嘅一個情況。然後就會有啲人，或者係甚至乎你屋企人啦嚇，是但你朋友屋企人就會覺得你真係有愛心，其實完全唔係嗰回事。不過我尊重生命。而喺我即係有一種好似對呢個世界冇乜依戀嘅時候，偏偏就有呢一啲動物喺我身邊，咁令到我唔會作出一啲可能咩道觀啊、佛寺啊，去深去修練下，即係揾下探索下自我探索。即係我唔會做呢樣嘢，因為我仲有我需要背負嘅責任喺度。咁我覺得嗰個係命運嘅安排啦，有好多嘢都好，你講唔出點解啦咁樣。咁總之我反正就覺得好玄妙嘅。然後咁但係我真係對生命或者對人生冇太多依戀嘅時候，咁你嗰陣時我記得都算後生嘅，都咁然後即係你一個後生仔，你未去到話我冇啊，我起身我就落去同人捉棋，然後我就喺度誇我，或者我同人捉棋5蚊鋪咁樣。我見嗰陣時見有啲阿伯喺啲公園嗰度捉棋，咁咁點算好呢？咁對我嚟講就揾啲我唯一即係或者係我仍然能夠投入落去做嘅，咁所以就係做文字創作。文字創作係大概係我感覺上係我同呢個世界嘅唯一一條
救命索咯，即係喺嗰個 moment。咁但係又係嗰句啦嚇，即係你永遠都冇辦法去感受到點成為一隻蝙蝠嘅感受。然後又嗰啲身邊嘅人就會覺得，哦，你嘅理想，哦，你嘅夢想，哦，你嘅執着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其實錯晒，完全唔係嗰回事。我只係去揾一啲我仍然能夠去投入落去嘅嘢啦嚇。咁但係你話我係咪有什麼抱負，有什麼理想，有什麼 dream 嘅？我冇嘅，其實佢係我嘅救命索嚟嘅。咁到就算到今時今日咁樣，我都係咁樣嘅一個心態嚟嘅。即係譬如我自己發生咗啲嘢啦嚇，對於我嚟講都真係幾激烈嘅。正常嘅情況下，我真係會去揾啲地方，你俾我面對4埲牆啦，你俾我修練啦，你俾3、5、7年我面壁啦，即係我真係會做呢啲嘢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嚇，咁人生好玄妙嘅，咁宇宙就會安排咗Sienna 喺我身邊啦。咁塵緣未了咪未了咯，咁我繼續喺呢個塵世度打滾啦。咁我認同佢嘅某程度上，我認同佢嘅態度啦嚇，我自己亦都係咁樣嘅態度。我自己個心態就係我冇乜嘢要，咁但係我仍然可以試下去付出，我可以試下去為身邊嘅人，去為呢個世界可以睇下點樣付出。咁所以我覺得透過保羅米奧工作室去嘗試去睇下仲可以為其他人做到啲乜嘢啊。我唔希望我自己做嘅嘢係敷衍啊，係得啦，俾咗你就得啦。即係我唔希望我係一個咁樣嘅環境裏邊工作。咁所以我亦都認同嘅，既然冇咁樣嘅，如果你揾唔到咁樣嘅一個工作嘅環境，咁你自己去創立啦。即係我成日覺得人與人之間係要一個連結嘅，而嗰種連結你只能夠係真誠，建立喺真誠上邊啦嚇。你嚟買一啲嘢，或者你揾一啲嘢，我用心去提供一啲嘢俾你，我盡力去做好一啲嘢俾你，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先係一個正確嘅態度啦。咁尤其是係當我身邊發生咗某啲嘢，我更加覺得係咁樣嘅事嚇，即係一個或者咁講啦，即係如果利益啊、金錢啊，可以令到一個人嘅心智啊，或者可以令到一個人扭曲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啊，咁我會覺得係唔應該係咁嘅咯嚇，呢個世界唔應該係咁嘅咯嚇。咁我覺得金錢係一個資源咯嚇，咁佢係一個好好用嘅資源咯，但係佢一定唔係全部啦。我自己會覺得無論你信唔信，死咗之後你嘅靈魂依然存在都好，我本身我係覺得係嘅，咁但係我就當你唔信啦嚇，你覺得物質世界唯物主義呢個就係我哋所能夠擁有嘅嘢啦，我哋就只能夠喺呢度呢個世界上面爽得幾多得幾多，嘆得幾多得幾多，即係我就當你係咁樣嘅概念啦嚇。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即使係咁嘅話，你所謂嘅
利益、所謂嘅財富所謂嘅錢，你帶得走咩？即使呢一世或者係呢一個物質嘅世界，就係你所能夠擁有噶啦。咁但係即使係咁樣，咁你認為你到死亡嗰一刻能夠帶得走咩？咁所以我個人我覺得佢冇可能係全部咯。咁當然啦嚇，咁冇呢個世界冇話啱定錯嘅。我即係開始我有一個新嘅認知。咁我哋 keep going，然後睇下會點樣咯嚇。咁第一次嘅錄音大概就係咁多先啦嚇，只係講下我哋嘅元氣。下一次我會諗下可以講乜嘢嘅題目，然後暫時我會不定期地更新，因為我唔想將呢樣嘢做得太刻板化。我希望有嘢講嘅時候先講啦。咁同埋係咯，即係我係比較希望係咁樣嘅嘢，所以我開頭盡量係不定期更新先咁樣啦。咁多謝。